係啊，今日想講下呢個雙澤大濾鏡啦 ，HO 啦嚇，去做呢個 Bicolor HOO 嘅處理啦。左邊呢一張就係用 Crop Band 影嘅 M42啦嚇，右邊呢張就係用雙澤大濾鏡啦 HO 啦，跟住 extract 咗個 Hydrogen Alpha 出嚟，然後貼翻落去個Crop Band 度嘅嚇，類似黑白相機將 Hydrogen Alpha 嘅雜頻濾鏡啦，跟住貼翻上去 LRGB 咁樣啦效果啦嚇。咁你睇翻我上次嗰個 video 啦嚇，黑白相機咧去影雜頻咧，咁佢會影 S 啦、H 啦同埋 O 啦嚇，跟住將啲三種元素撈埋做嗰個黑白色啦嚇。但係如果彩色相機咁樣做咧，就個效率好低啊嚇。所以咧早2年咧就出咗雙澤大濾鏡啦，係 HO 咁樣啦，就 Hydrogen Alpha 啦同埋 Oxygen Free 嚇。咁而家咧用翻嗰堆 data 咧係做一個 HOO 嘅處理咯嚇，因為我未影呢個 SO 啊嚇，咁樣啦嚇，因為而家獵戶座都8點零已經得翻10幾度，影唔到佢噶啦嚇，咁啊唔緊要啊，試下啲 HOO 啦。基本上我介紹下有幾種方法去做啦嚇，咁同埋我解釋下點解叫 HOO 咧，唔叫 HO 咧嚇。睇下點做啦。咁翻嚟 pick 先勢啦。咁啊呢張相就係用 HO 影㗎啦，影咗15張integrate 咗啦嚇，每張2分鐘啦嚇。先將佢做一個 channel speed 先啦嚇。咁啊拆翻做 RGB 先啦嚇。咁呢張係藍色啦嚇。咁呢張係綠色啦。呢張係紅色嘅 channel 啦。跟住撐光佢啦嚇。呢張紅色啦嚇，紅色係最多資訊嘅，藍色咧好少嘅嚇，綠色就中間咁樣啦嚇。咁啊紅色其實係 dominant 嘅，因為佢全部係 Hydrogen Alpha 啊嘛。我再吸一張出嚟啦，叫做 Hydrogen 啦嚇。咁啊做所有嘢之前咧，我中意咧就係去做咗gradient correction 先嘅嚇。咁我就將佢做咗 gradient correction 先啦嚇。咁啊，你之後做都得，但係我覺得每個 channel 咧，佢個 gradient 個都會唔同咯嚇。咁所以咁樣做會仔細啲咯。即係一開始就做咗佢先啦嚇。咁啊做晒㗎啦嚇。同埋但係呢幅相個 gradient 就唔係話差好遠。Hydrogen Alpha 啦係攞嚟做亞西紅色㗎啦嚇，咁我先要將佢將呢個綠色同埋藍色變咗做 Oxygen 先嚇。咁你會可能會問啦，其實點解會有綠色㗎？因為雖然佢係6 nm 嘅頻分係好窄啦，但係始終佢都唔係單一個 frequency 㗎嘛嚇，單一個波段㗎嘛，所以佢有綠色都有咁嘅可能嘅嚇。咁同埋個天嘅底色咧，其實黑色都唔係完全係其實都係嗰3原色嘅組合㗎嘛，所以都有可能會有其他嘅嘢係有綠色㗎嘛嚇。咁樣啦，我唔好理佢啦。總之係綠同埋藍就變咗係 Oxygen 啦。咁我點做咧？我先將佢溝埋佢先啦嚇。咁溝埋佢，我可以用個 Pixel Math 去將佢溝埋佢啦嚇。咁就 Pixel Math，咁我就揀佢一半半啦。譬如啦，我綠色啦係乘0.5啦嚇，再加藍色啦係乘0.5啦嚇。咁一半半咧，我就去 gen 翻佢出嚟咧。個 destination 係 create 個 new image 啦嚇。咁呢一張我就叫做 Oxygen 啦嚇 ，O 啦嚇。咁啊撐光你睇下啦。好啦，咁呢張係 Oxygen， 呢張 Hydrogen。咁會點樣產生翻嗰個黑白色咁樣出嚟咧 ？HOO 咧，其實喺呢度做嘅嚇。咁我用 LRGB combination 去做啦嚇。咁啊紅色就用 Hydrogen 啦嚇。咁你會問其實點解要 OO 咧？咁譬如如果我就係整藍色係一個 Oxygen 咁樣啦嚇，就係咁拼一張出嚟睇下會點啦嚇。咁啊呢啲 weight 唔好理佢啦，全部用 default 啦1啦嚇，派啦嚇。好啦，做完啦，咁啊睇下佢啦，撐光佢啦嚇。跟住你發覺哇咁個樣嘅係啦。咁啊，譬如我撳落去啲底色度啦，其實 R 咧都係 dominant 嘅嚇，你見到冇綠色，綠色好少嘅啫嚇。咁啊，咁即係唔可以咁做咯，因為其實始終 RGB 3樣嘢混埋啊嘛。其實除咗你個本身 object 之外咧，你仲有個底色噶嘛嚇。咁唔可能完全冇咗嗰隻色嘅，咁都會偏晒色噶嘛嚇。同埋咧
同埋你 R 因為 dominance 咧，咁出嚟都會紅卜卜噶啦。咁其實你咁樣做唔係一個辦法噶嘛嚇。個 O 放喺呢度嘅時候咧，睇下會點啊。其實一樣係咁一樣係咁古怪噶啦嚇。咁所以咧就要放紅同綠，你都要 gen 出嚟咯。雖然係亦都係大家嘅 oxygen，咁我就做呢個啦嚇。咁呢個就解釋咗咧，其實點解係 HOO 咯嚇。因為你都要考慮埋個底色啊，同埋總之三隻色嘅元素你都要出嚟嘛，要平衡翻去噶嘛。好啦，咁做完啦嚇，咁我呢張我就叫當你係就係叫做 HOO 先啦嚇，叫佢做 linear data 啦嚇，就咁樣夾埋先啦嚇，我叫 OK 啦嚇，咁我撐光佢啦。撐乾咗佢之後，但係仍然都係紅卜卜嘅喎，因為梗係啦，佢紅色係 dominant 嘅嘛嚇，咁即係做你嗰啲藍色完全出唔到嘅喎嚇，咁係點樣咧嚇？咁睇翻個工具啦，有一個工具就叫做generalized hyperbolic stretch 啦嚇，咁而家譬如我揀呢張啦嚇，咁你會見到啦，佢得兩個波段啦，紅色同藍色嘅啫嚇。咁其實就係咁樣溝出嚟嘅嘛，咁其實佢都有綠色嘅，如果我揀綠色啦嚇，綠色同紅色咁樣啦嚇，咁所以綠色同藍色嘅係完全 overlap，因為我 O 咧完全係抌喺個綠色同藍色嗰個位嘅嘛。其實咧而家最重要做嘅嘢咧，就係要將佢，因為紅色 dominant 啊，其實要將佢調校到咧紅藍綠咧都係要簡單講句，將 overlap 咗咁咪 OK 咯嚇，呢個係個方向啦嚇。不過想講一講咧，呢個 tools 咧 generalized hyperbolic stretch 咧，同埋另外一個 tools 咧 level band normalization 咧都會用到嘅嚇。咁但係咧就喺個 process all process 嗰度咧 default 係冇嘅嚇，你要額外再去 download 嘅嚇。咁我就去咗呢個網站度 download 嘅嚇，呢個網站嚇。咁呢個網站裏邊就有呢個 generalized hyperbolic stretch 呢個 script 噶啦，佢有其他嘢嘅嚇。有啲都有用嘅嚇，咁係啦，另外一個 level band normalization 我就咁樣 download 啦，咁佢有講兩句嘅，叫你抌落呢個 repository 啦，copy 咗佢啦嚇，咁咧即係你去 resources 啦，去 update 啦，跟住 manage 你嘅 repository 啦嚇，跟住加翻你需要嗰個 repository 啊上去嗰個 script 啦，然後即係加咗上去之後，你再 refresh 個 update 啦嚇。咁樣嗰類啦嚇，其實用 LRGB 第一個嘅方法就係咁樣做啦。咁其實需要調校過去啲RGB 嗰個組合嗰個拉翻一齊嗰個光度咧，你先至有得傾嘅嚇。咁或者啦，如果你用 Pixel Math 啦嚇，咁 Pixel Math 咁我假設我要今次你就要uncheck 咗呢個啦嚇。咁你紅色嘅你係 Hydrogen Alpha 啦嚇。綠色嘅我當你就係 O 啦嚇，藍色嘅就係一樣係 O 啦，當你係咁先啦嚇，完全就係咁樣咁簡單啦嚇。咁create 一張新嘅啦嚇，你參翻光嚟睇啦嚇。即係如果我唔用呢個 LRGB combination 咧，用 Pixel Math 去整出嚟，佢都係一樣係紅卜卜嘅嚇。佢都係因為紅色係 dominant 啊嘛，所以咁嘅辦法係唔得嘅，一定要調校過去相對嘅光度咧，紅藍綠嘅光度咧，先至可以做。一個辦法去處理佢咧，就用個 tools 啦 ，normal band normalization 啦嚇。咁我先將頭先紅卜卜整出嚟嗰張 HOO 咧揼出嚟先啦，咁改定個名先啦，就叫做 normal band normalization 啦嚇。咁揀咗呢個啦，跟住我又 real time preview 佢啦嚇。咁你可以選擇唔同嘅效果嘅嚇。發覺好奇怪喎，其實又可以揀咩 SHO 啊，唔同嘅配搭啦 ，HOS 啊嚇。咁而家其實係 HOO 嚟噶嘛，梗係揀翻呢個先啦。但係綠卜卜嘅嚇，咁我就要揀佢有唔同嘅 mode 啦 ，mode 1啊，mode 3啊，咁另外一個 mode 2啊。咁主要個分別咧，就係話去唔同嘅 mode 咧，就攞邊個做個 base 去做個 reference 啦，然後攞嚟做 normalization 啦。而家我見到用 mode 2咧，就用個O3 咧做個 base reference 就比較似啲嘅嚇。咁可以教下其他嘢嘅，譬如加大個 O3 啦嚇。其實呢啲都係試下嘅啫嚇，我睇下個效果係點樣啦嚇。
咁啊當我 O3 係加到咁樣啦嚇，跟住加個光度啦嚇，可以光少少啦嚇，少少啦嚇。咁就個 highlight 個 reduction 啦，即係中間嗰個 core 最光嘅部分啦，睇下佢會唔會真係有咩反應先。咁我 shadow point 就如果我褪咗呢啲咧就會咁噶啦，咁我都係推到盡啦嚇。咁另外咧個 lightness 咧而家就 off 咗嘅，我可以試下唔同嘅，譬如試下個 HA 啊就咁啦，O3 啦就咁啦嚇。咁啊試下呢個 preserve 啦，咁我覺得呢個好似好啲喎，係咯個 preserve 嚇。咁佢有講嘅，呢個咧就將個做完咗之後咧，落埋個 setting 之後就將再變個一啲 channel 嘅處理啊。咁啊，其實唔知佢點樣搞啦。最後其實個效果，我覺得呢個可能會好啲啦嚇。咁我就 apply 佢啦嚇。做之前同做之後就係咁樣啦。咁我用翻頭先嗰個hyperbolic stretch 咧去睇翻佢個 distribution 係點樣啦嚇。做之前咧就係咁樣嘅嚇紅綠藍咧就係咁樣啊，綠同藍就 overlap 咗啦嚇，兩個頻寬因為 level band 啊嘛。咁做之後咧，你見到佢有啲嘢變化噶啦嚇，褪咗噶啦嚇。咁紅色同藍色有少少 overlap 啦，少少啦嚇。係啦，之前之後嚇，咁所以佢就啲藍色嘅比較出啲嘅，同埋咧個強度咧係有互換到嘅嚇。咁其實藍色嘅個 spread 係大咗，我見到嚇，咁啊，所以就咁樣咧，最後效果就係咁樣啦嚇。呢個你可以攞嚟參考下啦嚇。之後再可以再慢慢執佢啦嚇，之後再執啦嚇。咁我刪咗先嚇。好，另外第二個辦法咧，就係用呢個叫 Linear Fit 嘅工具啦嚇。咁啊，用呢樣之前咧，首先就睇另一個 tools 就叫 statistic 啦。其實所有呢啲你都可以喺 process 裏邊 all process 裏邊抄到出嚟嘅，譬如呢個 statistic 咁樣啦嚇。咁譬如啦，我紅綠藍啊嘛嚇，藍呢張啦嚇，藍色嘅時候咧，咁佢有好多bit 數嘅參考嘅，咁我攞最大嗰個啦，16 bit 啦嚇，咁佢嘅平均光度咧就係6200嚇，咁啊 standard deviation 200幾咁樣啦嚇，咁如果我轉去第二隻色啦，綠色嘅時候，綠色就光好多嘅，11800咁樣啦嚇，咁啊 standard deviation 381咁樣啦嚇，咁啊紅色嘅 hydrogen alpha 咧嚇。就係10700幾咁樣啦嚇，咁咧係啦，咁而家 idea 就係要將佢哋其實紅綠藍呢三種色咧，要將佢光度拉近啊嘛嚇，咁咧我就用藍色嘅拉近，因為藍色係最低啊嘛嚇，咁攞去做一個標準啦嚇，咁頭先嗰個 tools 攞level band normalization 嗰個咧，其實佢個 mode 2咧就係都係攞藍色做一個基準，然後normalize 其他啫嚇，咁我就攞翻呢個用基準啦嚇，6000幾咁時候啦，咁我就開個 tools 啦，就係呢個叫 Linear Fit 啦嚇，攞個 reference image 啦，reference image 我就要攞藍色做標準啊嘛嚇，咁就咁樣啦嚇，咁所以藍色係一個標準嚟嘅，咁我就譬如要 apply 落綠色度啦嚇，咁我就揼佢落去啦，咁佢就做咗噶啦，我先揼佢出嚟先啦嚇。咁我改個名啦嚇，叫做G Fit 啦嚇，綠色嘅 Fit 啦嚇，咁啊撐光佢啦嚇，咁本身頭先嗰張綠色我就還原佢啦嚇，唔好搞佢啦嚇，咁呢個就綠色噶啦嚇，咁其實做完之後即係點啊？好似冇乜分別嚇，係啊，就咁睇冇分別嘅，但係咧如果你用翻個 statistic 咧去睇翻個數據咧，做咗之後咧嗰個數咧係會幾多咧嚇？G Fit 啊嘛嚇，咁你見到佢個 mean 咧而家變咗6000幾啦，同藍色嗰個係一樣嘅，藍色都係6184嘅應該嚇，係啦，佢6200咁樣拉到好近嘅嚇。咁如果之前綠色未轉之前咧係11800嘅嚇，所以佢已經將佢啲嘢褪咗過嚟㗎啦嚇。咁啊可以睇埋個 standard deviation 嘅，呢個381就係未轉嘅時候啦，轉咗之後咧個 standard deviation 就細咗嘅嚇，拉窄咗嗰啲嘢嚇。咁啊，因為其實佢都想 fulfill 翻同藍色嗰個本身嗰個 standard deviation 盡量拉近嘅啫嚇。咁黑個樣我一樣咁做啦嚇。咁我要攞翻個 linear fit 出嚟啦嚇。咁啊，將佢一樣係藍色做 base 啦嚇。咁啊，抄過去啦嚇。H fit 啦嚇。咁咧我撐光佢啦嚇。
咁頭先嗰個 H 咧唔好搞佢就 undo 佢啦嚇。咁可以再睇翻呢個做完之後佢嗰個 statistic 係點樣啦嚇。咁睇翻啦，如果 H fit 咧就係呢個啦嚇。咁佢一樣拉到6100幾啦嚇，6200到啦嚇。咁拉近完之後咧，我哋就再用翻呢個Pixel Maps 咧去砌翻個新嘅 Oxygen 嘅出嚟啦嚇。咁我用 Pixel Maps 啦嚇。咁就係藍色咧係因為冇 fit 嘅嘛，藍色係個 base 啊嘛，我就攞呢個 base 去做啫嘛嚇，所以咁樣係啱噶啦嚇。係啦，咁我就 create 一張出嚟啦嚇。咁OK 啦，咁呢一張咧我就叫做我撐光佢先啦嚇。咁呢張我叫做 Oxygen 啦嚇，一樣係啦，跟住但係呢個係行咗 linear fit 噶啦嚇。跟住我就 LGB 咧再做過出嚟啦，今次咧R 咧就係用 H 嘅 fit 啦呢一張啦嚇。即係大家其實將啲數掹過晒、砌過晒先嚇，將佢紅綠藍嗰三組個背後個光度咧拉勻咗先啦嚇。好啦，佢做完啦，咁我俾翻個名佢先啦。咁呢個都係 HOO 啦，跟住我呢個叫做行完 linear fit 出嚟㗎啦嚇。佢係咁嘅樣嘅嚇，冇行 linear fit 出嚟嘅時候咧，個樣咧個分別咧係點樣咧嚇？咁你見到其實佢一樣唔出嘅喎嚇，同埋咧好似啲 details 咧更加冇晒啊，嗰啲圈圈啊啲咧更加冇晒嚇。咁其實嗱你睇翻呢個 hyperbolic stretch 啊。佢其實咧，而家紅綠藍咧都係喺重疊咗，完全係重疊咗噶嚇。你見到紅綠藍咧三隻咧都係咁窄嘅啫，同埋個 standard deviation 收窄好細咯嚇，因為配合藍色噶嘛。咁所以嚟講咧，其實佢好多 details 咧就咁冇晒噶啦嚇。你見到真係好多 details，呢度有好多 details 喺度啦，冇晒嚇。所以呢個我唔覺得係一個好嘅辦法咯嚇。之後再搞咧都係有啲嘥氣嘅啦嚇。咁但係之後其實呢個辦法咧，你可以將佢喺 LRGB 嘅時候咧，因為佢冇晒 detail 嘛，我將佢加翻個光用個 luminous 嗰張俾翻啲 detail 去啦嚇。啲細節咧冇晒咧，咁可以補救嘅嚇。咁我攞翻最原始嗰張啦，hydrogen oxygen 呢張 HO 嘅 filter 啦嚇，channel extraction 啦嚇。咁我今次咧就揀呢個 luminous 啦，唔要 A 唔要 B 啦嚇，我就要個 luminous 啦嚇。跟住我就 create 一張出嚟啦嚇，就係攞佢個提取佢嘅光度啦，佢啲細節啊嚇，咁我改翻個名啦，叫 L 啦嚇，咁撐光佢啦嚇。咁咧，如果你攞翻個 statistic 去睇翻佢咧，佢而家個數字嘅平均光度咧係11700幾咁樣啦。頭先我哋藍色嗰張係要去到6000幾嘛嚇，咁都要教翻嗰樣嘢嘅，都要做翻個 linear fit 嘅，唔係combine咗之後咧都會灰蒙蒙嘅嚇。咁樣咧，所以就要做翻個 linear fit 啦嚇。咁呢一張喺度啦，咁我一樣啦，我而家先揼張出嚟啦嚇。我揼呢張我就叫做光度嘅 linear fit 啦 ，FIT 啦嚇。跟住我就仍然係藍色做個 base 啦嚇，咁吸過去啦嚇，咁將佢調整翻去6000幾個平均光度先啦。咁呢個咧其實係有佢嘅細節喺度嘅，佢呢個純粹係 luminous 啊嘛嚇。咁好啦，咁我最終嘅目的係再 create 多一次啦，就用 LRGB 啦。今次咧就係加多個 L 啦嚇，就係用呢個 linear fit 啦嚇。跟住頭先嗰啲就係行咗 linear fit 嘅啦，再 create 個出嚟啦。咁我改翻個名啦，今次就係 HOO 啦，行完 linear fit 之後再加個 luminous 啦嚇，就係俾啲細節去啦嚇。咁我就睇翻啦，嗱呢個咧，佢嘅細節咧，佢呢啲圈圈喺度啦，同你頭先呢啲就係光度嘅細節，佢係有翻保留翻喺度先第一件事嚇。咁睇翻呢一張 HOO 呢一張啦嚇，同埋冇加 luminous 嘅時候咧，你睇下個比較啦嚇。咁譬如好明顯啦，呢度啦嚇。咁啲細節咧，呢啲圈圈位啊，啲粒位啊，呢個就呢張好明顯有啦。個雞頭都現過呢個雞頭啦嚇，個釘係咪嚇？所以係改善到佢嘅細節嘅，但係始終咧啲色係唔出嘅，紅色啊嗰啲咧，藍色啊唔出嘅嚇。咁其實呢個都唔係一個好辦法嚟㗎啦嚇。
之後再執都係嘥時間㗎啦。咁我唔會用呢個辦法啦。係啦，咁第三個辦法咧就係手動調校佢哋光度啦嚇。咁啊，注意之前嗰兩個辦法咧都係 linear data 嚟嘅嚇。咁佢哋最後咧都係需要將佢做 histogram transformation 變翻做 non-linear data 嘅。OK 嚇。咁啊，但係而家開波就將佢手動做過呢個動作先啦嚇。咁啊，調校去紅藍綠三隻色嘅光度差唔多啦，然後先再做 LRGB 嘅 combination 啦嚇。咁啊，我得翻啲 set 出嚟先啦，做個 histogram transformation 啦嚇。咁啊，開個 histogram transformation 啦，揀去啦嚇，揀 HHT 呢個啦嚇。咁啊，呢個我當佢攞嚟做膽啦，因為佢最多detail 啊嘛嚇。咁我就簡單啲攞嚟做膽啦，我就 apply 咗佢先啦嚇，跟住 refresh 翻係啦嚇。咁啊，將 linear data 變咗做 non-linear data 啦，就係望住呢張嚟做嘅嚇。藍色呢張我先得一張出嚟啦，一樣嚇。係呢一張咧，我需要刪咗佢個 screen transfer function 嘅，佢原本實際係咁樣嘅，linear data 實際係咁樣嘅嚇。佢幫我撐出嚟就係咁樣嘅 ，OK 嚇。咁啊，我望住我希望做到咁上下光度嘅 ，OK 嚇。咁樣啦嚇，揀翻呢一張嘅藍色嗰張啦 ，HT 啦嚇，跟住 refresh 翻呢嚿嘢啦嚇，跟住做個 real time preview 啦嚇。咁我一般嚟講，我拉咧我就將佢個 mid tone 咧推埋去啦，推到去好光，唔好完全爆晒啦嚇。咁啊，最暗嗰部分就推高少少去啦嚇，咁就出咗少少嘅嚇。咁我呢個再試下再推高啲得唔得啦嚇？apply 佢啦嚇，跟住呢個咧我就再 reset 佢啦嚇。第一次推咗之後就咁嘅樣嘅嚇。咁佢幫我撐咧撐到咁樣嘅，再試下再校佢啦，第二浸啦嚇，再推下去啦嚇。魚缸我將個底收翻暗少少啦嚇，個底盡量同呢邊差唔多啦，我盡量收翻暗少少啦嚇。咁呢邊再推高少少啦嚇，再 apply 佢一次啦嚇，跟住又 refresh 一下啦嚇。咁呢個刪咗佢啦，我就當藍色係咁樣啦嚇。咁可以都可以 check 佢啲數值嘅，譬如啦呢個 statistic 我開翻出嚟啦嚇。我睇下譬如而家藍色呢張個數值個 mean 咧係21,000嚇，hydrogen alpha 個 mean 咧19,000咁 OK 啦，起碼佢哋拉得近先啦，唔係話幾千同1、2萬咁樣啦嚇。咁我而家仲需要做一張綠色嘅嚇，譬如咁樣啦嚇，呢啲真係有啲斷估啦嚇。咁啊，我試下攞個statistic 去睇下佢啲數，佢會唔會拉到去接近係2萬啦嚇。都靚仔喎，都係2萬，我推到個光度差唔多咁上下啦嚇。咁我當收工啦嚇。咁我而家一樣要做翻 LRGB combination 啦嚇。咁今次係冇 L 嘅嚇。咁今次咧紅色一樣係 hydrogen alpha 啦，但係non-linear 嘅 data 啦嚇。做之前就係又要做翻一張 oxygen 出嚟啦嚇。oxygen 點做咧？一樣用 pixel map 啦。咁我就今次就綠色 histogram transformation 嚇，咁啊就係呢張啦。咁我俾個名你先啦。咁我攞呢一張，然後咧攞去嚟LRGB combination 啦嚇。咁 O 咧就係呢個我俾錯名，呢個係應該叫佢做 OHT 嚇。咁呢個就 OHT 啦嚇。咁下低又係 OHT 啦，咁就再 gen 一張出嚟啦嚇。咁呢一張咧就係純粹手動去調校佢個光度啦嚇。咁係 non-linear data 嚟嘅嚇。咁啊睇下個效果出嚟會係點樣啦。好啦，出咗嚟啦，做完啦嚇。咁啊改翻個名啦嚇。呢張就係 HOO 嚟㗎啦，就係HT 啦嚇。做咗 histogram transformation 之後㗎啦，咁咧出嚟咧，佢都係類似嘅嘢啦，但係都係紅卜卜啦嚇。咁我睇下呢個 generalized hyperbolic stretch 係點樣啦。但係咧，你見到咧，其實係都算 overlap 嘅，佢紅色同藍色啦，或者紅色同綠色啦嚇，綠色啦嚇，佢哋都算 overlap 嘅，手推，但係
其實紅色嘅光度已經睇暗咗㗎啦，呢張都可能可以調校嘅嚇，即係藍色就唔係好出啦嚇。喺呢度攞個 view time 啦嚇 preview 啦嚇，我可以試下直接喺呢度校，但係呢個唔好校嘅嚇。咁我想將佢褪過啲啦嚇，褪過去右手邊啦嚇。咁我揀咗啲點啦，咁你見到佢其實啲數啊嘛，佢0.2786啦，咁啊 send to 呢個 SP 啦，呢個 symmetry point 啦嚇。跟住 local intensity 我大概啦嚇，俾2-3格去玩下啦嚇。其實我都係撞嘅啫，亂試嘅啫嚇。咁啊，你發覺啊，不過佢因為而家我 RGB 咁喐啊嘛嚇，咁我唔係要 RGB 咁喐，我就係譬如我要紅色咁喐啦嚇，我將紅色褪過去啫嚇。咁啊，紅色闊啲啦嚇，落啲啦嚇，咁啊睇下佢出嚟效果啦，佢出嚟就咁嘅嚇。咁啊，其實仲紅咗嚇，仲紅咗嚇。即係唔係我個方向嚟嘅嚇，咁我試下向另外個方向走啦，會唔會好啲咧嚇？咁另外個方向走，咁我唯有將譬如綠色褪過去啦嚇，咁我試下褪綠色褪多啲啦，咪變咗一片綠咯呢度嚇。咁啊試下藍色啦嚇，即係好難用呢個嚇，藍色呢度嚇。咁啊藍色就已經喺呢度啦嚇，咁我試下褪過嚟啦嚇，咁啊一片藍啦嚇，中間嗰度咧。其實影響唔大嘅，咁樣搞咧唔係辦法咯嚇。直接咁搞呢個，我覺得係難嘅。呢個攞嚟睇咧就 O K 嘅，但係直接搞咧，我覺得難嘅，所以我放棄呢個做法啦嚇。亦都可以另外一個辦法嘅嚇，咁用個 curve transformation 啊，喺度試下啦嚇，做個 view time preview 先啦嚇。我想藍色嘅嚇，咁我咪藍色較高啲咯嚇，但係底色較高咗喎嚇，底色都較高埋啊嘛呢度嚇，咁我將個底色咧嚇。扯翻落去先嚇，即係暗位咧扯翻去嘅時候，咁你大概見到啦，佢有呢啲位嘅時候咧，有啲色出咗嚟嘅嚇。咁啊試下綠色啦，又咁照搞下啦嚇。綠色可能我又調高啲、調低啲，我純粹係睇翻中間嗰度啦。中間嗰個好似咁樣好啲喎嚇。咁但係個底色咧綠色咧又唔想影響喎嚇。咁咧就調翻高去啦。咁你睇翻中間可以 check 翻啲周圍啲數嘅嚇，呢個係一個辦法咯嚇。最後希望中間要出咯嚇。咁啊，如此類推啦。譬如呢個就校個 hue 啦，咁我就咁多線花嘅，我就係睇今次呢條線啦嚇，就校個 hue 啦嚇。咁啊，睇下有啲咩改變啦。咁好似好啲喎嚇，咁咪搞呢個咯嚇。咁啊 saturation 可以較勁啲喎，啲色咁啊較勁啲咯嚇，咁樣啦嚇，當係咁樣啦嚇。咁啊拍咗就都仲可以睇翻呢個 hyperbolic scratch 嘅嚇，睇下 hyperbolic scratch 先嚇。咁原本嗰幅咧就係咁樣噶嘛嚇，喺呢度噶嘛嚇。之後嗰幅咧改完之後啦，係比較 overlap 啊，俾我調完之後，原本係分開噶嘛，而家咧校完之後咧。係 overlap 咗啦嚇，所以喺呢度直接教咧，我用呢個咁教咧，我覺得都好難操作，唔係好得心應手啊。咁我個 curve transformation 好似容易啲咯嚇。咁呢個係個方向係咁樣咯嚇。我都傾向第一個方法啦，呢個第一個辦法做嘅啦 level band normalization 啦，呢個第三個辦法做啦，手校個紅綠藍嗰3隻嘅光度啦嚇。咁可以繼續執落去嘅嚇，咁我而家然後再比較啦嚇，但係我而家都係 focus 用第一個辦法啦嚇，因為而家都係個示範啫嚇。先將佢做 denoise 先啦嚇，因為佢都幾 noise 我見到咁樣嚇，咁我拖落去啦嚇，好啦，做完啦嚇，咁做之前咧就係咁嘅嚇，做之後就係咁嘅嚇，咁denoise 咗啦，好啦，咁啊 double 張出嚟啦嚇，俾個名叫佢做 curve transformation 啦嚇。咁純粹咧再執佢嘅時候咧，可以用個 curve transformation 再執一執佢嘅嚇。咁我就行翻個view time preview 啦嚇，校個 hue 咯嚇，睇下有咩分別啦嚇。好似咁樣好啲啦嚇，之前係咁嘅嚇，而家係咁嘅嚇，之前係咁，而家係咁嘅嚇。咁個 saturation 加大少少啦，或者加到咁，收到就咁少少啦嚇。咁之前就係咁，之後就咁。
大概係咁樣啦，我就當咁收工啦嚇，呢個示範啫嚇。咁我就 apply 佢啦。咁咧其實咧如果你唔想個底咧去俾佢改咗咧，你都仲可以做個mask，然後再教呢個 curve transformation 嘅嚇。咁我示範下啦嚇，oxygen 嗰張啦嚇，因為我就想教呢個 structure 係讓你嘅有 oxygen 嘅部分啊嘛嚇嘅做個 mask 啊嘛嚇。咁我將呢度嘅揼一張出嚟先啦嚇。咁我將呢個啲星星掹走先啦，我唔需要星星嘅，我就掹走佢嘅。咁啊掹走咗啲星星啦嚇，咁咧就我跟住咧就要攞個 range selection 出嚟啦嚇。咁呢個目的咧就首先我揀翻呢張先啦，做個 real time preview 啦嚇。咁就想做個 mask 啊嘛嚇，咁白色就成塊都係當係 mask 嚟㗎啦，咁唔係嘅嚇，咁我想要呢個控咧嚇，譬如呢個控係咁大啦，咁呢個位咧就係呢個位先係個 mask 影響到佢啦嚇，譬如1.14咁樣啦嚇，就咁多啦，1.145咧嚇就咁多啦嚇，咁你可以做個 smoothing 啦嚇，譬如咁樣啦嚇，做個 smoothing 啦嚇，咁啊 fusiness，咁我就 apply 佢啦嚇。咁我就 create 咗一張咁嘅嘢出嚟啦，呢個 mask 啦嚇，我刪咗呢個啦嚇。呢個 mask 咧，我想 apply 喺呢一張度嚇，將佢 apply 入個 mask 咧，我就抄佢過嚟啦嚇。咁咧已經關咗先嚇，係刪咗個唔 show 出嚟咧，就咁呢個 Control K 啦嚇。咁其實佢就落咗個 mask 㗎，呢個色轉咗㗎啦嚇。咁意思即係話咧，如果我呢個 curve transformation 啦，假設咁樣啦，做個 real time preview 啦嚇，咁譬如藍色咁樣啦，我試下再推高佢啦。咁基本上咧，你見到就係中間嗰個控咧係更加光咗嘅嚇。咁我就咁樣啦嚇。咁啊睇下紅色得唔得啦嚇？紅色，咁佢周圍個底色 suppose 又唔影響嘅嚇。紅色我反而減弱少少佢啦，當係咁樣啦嚇，咁啊收工啦，咁你就係搞佢個控嘅嚇，就係 oxygen 嗰部分嘅 structure 啦嚇，咁就 apply 佢啦嚇，咁呢個就係我嘅結果嚟㗎啦嚇。不過最後啦，要將呢個首先將個 mask 咧 disable 咗先啦嚇，然後將佢轉翻做 historical transformation 啦，變做 nonlinear data 啦嚇，apply 佢啦 refresh 佢啦嚇。係啦，咁佢已經轉咗落 nonlinear data 啦，然後將save as 啦，去 tip file 啦嚇，咁我就揀 tip file 啦嚇 ，override 我之前整落嗰張啦嚇，16bit 嚇，咁咧就去翻 Photoshop 啦，開翻嗰張，開翻呢張 tip 啦嚇，咁呢個就係個結果嚟㗎啦嚇，咁啊，其實都冇咩執㗎啦，可能最多係 color balance 或者嘅 curve 再教佢咁樣啦嚇。但係因為頭先喺 Pixelmator 都做過晒嘅，啲 curve transformation 都做晒，都唔使點搞㗎啦嚇。睇翻啦，開始咧就係用 crop band 影嘅咁樣啦嚇。咁跟住用extract hydrogen alpha 啦，加翻個 crop band 度咧就咁樣啦嚇。咁而家呢張就係 HOO 啦嚇，就係咁樣啦嚇。咁 HOO個結論就係、其實嗰3種方法咧，我都會覺得係直接現成用佢個 level band normalization 咧，簡單直接方便同埋啲色都出到嘅嚇。咁我會用嗰個啦嚇，即係呢個啦嚇。咁linear fit 咧就完全唔推薦啦嚇，因為間粗咁樣將佢個紅綠藍夾埋一齊啦，連個 spread 個standard deviation 都拉到一樣嘅嚇。咁佢會損失好多 details 㗎啦嚇，咁就第三個辦法就係手動咁調校佢個光度啦嚇，呢個都可以再試下執落去嘅嚇，亦都嘥時間嘅嚇。咁HO 就係咁樣啦嚇，咁有機會遲啲可以用埋張 SO filter 啦，咁可以喺彩色相機裏邊做SHO 啦，harvest 色啦嚇，咁有機會再試啦呢個嚇，咁今日係咁先啦，收工啦，拜拜。